點啊，寶哥？喂，今日整雞翼啊？今日整個簡簡單單嗰啲咩咯？炸雞翼。嗱，呢度啲雞中翼，係2磅，即係係1斤半到啦。係嗱，葱少少，乾葱啊、蒜頭啊、洋葱啊、紅椒、薑，同埋呢個甘筍少少啫。 ，OK，嗱，好，我哋啲雞翼鬆咗佢先啦。嗱，我哋首先雞翼改咗佢先，就咁啦嚇，就咁啊斜斜地改入去，等佢容易入味啲啦，都容易熟啲。啲雞翼醃咗之後可以等雪櫃等幾耐啊？冇所謂嘅，通常嚟講，你話如果你唔嫌棄佢嚟講咧，你話幾日都冇問題嘅，如果擺急凍都冇所謂噶嘛，係嘛？擺吉都冇所謂，係啦。如果你擺普通啲可樂櫃咧，咩啊嚇？擺急凍可以擺幾耐啊？擺吉凍啊？咁你好耐盡量今日冇擺咁耐啦，令到你擺1年半載咩？係咪啊？唔係你話你咁通常你要建議擺急凍最耐幾耐到啊最好冇超過1個星期咯。 ？OK，好，好，我哋擺落去，好，然後鹽同生粉，俾啲好朋友去係啦同，佢沖下涼先啦。即係你唔做呢個動作咧，好似唔知點樣啊！你自己個心咧，好似硬係唔係好乾淨啊嘛？哦唔係喎，我冇喎，係咩？我落水沖完又覺得乾淨嘅。哦，咁啊啱嘅。咁啊，大家個衞生嘅標準唔同啊嘛。我而家跟你學完之後，都係呢兩樣嘢喎。係啊，揾啲鹽啊洗下佢。有乜嘢唔需要鹽同埋生粉洗咧？用乜嘢啊？上次你好似有一個冇用生粉，菜咯，菜又鹽啦。菜又用鹽啦。上次係咪魚頭定係魚腸啊？哦，魚腸啊，魚腸係咪啊？魚腸有冇啊？好魚腸我都有落啲個洗仔喎，有啊，魚腸都有。嗱有冇啊？嗱，你睇得出嚟，你明顯咧，你攞啲鹽咧，攞啲生粉去散佢咧，啲肉咧，啲血水啊都拎，即係佢都會乾淨啲啊，令啲乾淨啲嘅。嗱，我哋俾埋啲葱落去，好，葱頭葱尾都冇所謂啦，啊，咁啊呢啲甘水你俾少少咯，係嘛？咁啊你想佢好打啲嘅，我哋打汁嘅啫，洋葱係少少得啦。嗯。咁啊，蒜子咧，蒜子俾埋落去，乾葱一粒到都得，因為佢呢度唔係好多嘢。薑啊少少啦，咁啊紅椒少少啦，搞掂。加啲水係嘛？係啊，加啲水落去，加幾兩啲水得啦，打佢。好，我哋跟住打咗佢嚇。好，好，睇下得唔得？得啦，搞掂。撈落去醃。嗱呢度斤半啦，係咪？2磅。嗱鹽咧，你睇下趕唔趕時間？如果你熱隔日咧，即係熱過一晚咧，咁你雞翼咧全部入晒味啦。即係如果你即係諗住咧過嚟2個鐘頭咧趕時間咧，即日咧，你要俾重少少即鹽嗰啲嘢嚇。不過我哋依家啲鹽咧夠晒㗎呢度嚇。嗱1斤1匙羹。冇一匙羹，3/2度咯。係咯。嚇，咁啊糖咧俾多少少佢，嚇俾糖1匙羹仔，係。嚇，生抽2匙羹到啦，嚇，係。蠔油啦，嚇，蠔油1匙羹咯，嚇，醃肉就走唔甩。係啦，咁啊俾多少少都唔怕，斤半，美極，嚇。最香噶啦。魚露多啲咯喎，魚露，咁啊魚露就2匙羹咯。嗱呢個份量咧就係熱隔夜嘅，即係熱一晚嘅嚇。如果你認為咧自己試過咧熱隔晚咧，你覺得佢都唔啱你口味嘅，你可以炸完之後咧滲翻啲嗰啲七味鹽啊、華鹽啊嗰啲都得。係嚇，你可以咁樣咯。用手係咯，你撈勻咗先。
撈勻咗先啦，你唔戴手套，唔戴手套，非常之乾淨啊！你家下俾人話係啊，好嗱，因為咧，我覺得炸雞嘢咧，你俾多少少咧嗰啲咧魚露啊、美極啊、係生抽咧野味啲，好過俾鹽。冇係你唔俾鹽又唔得噶喎，係好怪嘅喎，明唔明啊？好，我哋差咗個味，係啊，佢個味道始終冇咁真實啦。好，我哋呢度咧揸佢，好咁樣啦啊！我哋可以落少少九乾酒，啊，唔使太多，啊，係啦，跟住一樣咯，撈勻佢。你撈嗰時咧，盡量咧將佢呢啲咁嘅拍向下，向下，等佢容易入味啲。會唔會話醃咗佢10零個鐘反轉佢好啲啊？定係冇所謂？冇所謂嘅真係，擺埋入去啦。嗱，醃完就係咁樣樣噶啦。係啦，醃完之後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將佢咩嘅嗱出嚟。係。我哋首先係將佢揀佢出嚟先，因為呢啲咧打碎咗之後咧，佢容易搶火燶啊嚇。哦，即唔係沖水嘅。哦，沖水可以嘅。不過嚟講咧，你為咗乾淨嚟講咧，你咁樣咯。咁你屋企嚟講，你冇理由沖到佢成個星盤都係噶嘛，係嘛？咁你自己執佢。你想佢咧靚仔就炸出嚟嘅，因為佢呢啲咧即係香啊香啊。不過佢啲炸出嚟咧，如果你唔洗啊，佢唔執乾淨佢咧，好搶火，唔係好搶火啊。係啊，咁你哋咪撳乾啲水佢咯。不過之前我拍過茶餐廳嗰啲都係要醃定先，咪一定係撈咗味。我記得拍你唔撈味過茶餐廳啊，哇，成大箱豬扒。係啊，如果你嗱咁你揸洗完之後你揸佢，用你個粗暴之手，係嘛？又粗暴，你想個香嘅，色澤靚嘅，打隻雞蛋落嚟，係咪？咁樣嚇。嗱呢種咧就生蝦粉嚟嘅，係即係我哋之前咪講過嘅生蝦粉嘅，生粉燉麵，生粉燉麵粉1比1比1，1比1。嗱依家你視乎你中意個漿厚薄，你自己落。嚇，你首先咧，你生蝦粉咧撈勻咗先，啊咁樣，使乜炸落去？係啊，咁就得噶啦，薄薄地一層，薄薄地得噶啦，即係你唔想咁多粉嘅，你咪薄薄地咯。如果想要多粉，就成兜粉。唔係，我哋轉頭咧，唔係，我哋轉頭可以咁做嘅。我哋依家薄薄地先，好啊。嗱，你而家睇下個油溫 O 唔 OK 啦？嗱。你咪之前話炸過啲豬油渣啊，或者薑葱啊，什麼啲嘢咧，留翻啲油咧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咪留翻啲油咪靚咯。啊，咁就香晒。香晒啦。嗱，我哋先炸咗薄嗰啲嘢先。好。呢個油溫啱噶啦，4、6。好啦，嗱我哋依家咩嘅？油溫夠啦。油溫夠啦。嗱呢個。嗱呢隻係開頭嘅，我哋撈起佢先。嗱呢個油溫可以生細啲啊，因為佢未熟噶嘛。係。啊，油溫你生細啲。嗱咁樣咯。嚇，慢慢吊住佢先。嗱咁樣嚇，跟住咧，我哋呢個薄粉啊嘛，薄薄地嘅。咁你中意咧厚啲粉嘅，有少啲脆脆地俾嘅，你加多少少落去。咁樣嘅，係啦，你加多少少粉，甚至乎咧，你想佢更加脆啲嘅，你落嗰種咧萬用粉，我哋之前咪講過嘅。袋鼠係啊，直接落袋鼠牌嗰隻就得啦。都冇乜所謂嘅。唔係嗰隻咩？係啊，冇所謂嘅，真係冇所謂喎。係啦。嗱，一陣先，嚇咁樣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撈起佢先，嚇。開大啲火，再搶一搶佢。唔係，轉頭未得啊！而家炸第一次。唔係，呢個係薄皮啊嘛。係。我哋想炸埋個厚皮嗰隻嘛。哦。啊，咁啊，依家油溫得噶啦，落埋。
跟住咧你落嗰時咧驚佢燶咧，輕輕你喐一喐佢，即係唔好咁樣鏟佢，將嗰啲邊咧咁樣喐一喐佢，係等佢旋，即係有少少冇黐嘅鑊底。啊咁樣咧可能咧就唔會燶嘅。啊，如果唔係咧會燶嘅。嗱，你輕輕你抖一抖嘅，嗱，你好明顯嘅睇到嘅，啲粉多啲嘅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啦。即係呢個食咧，啲人咧食得個脆皮啲人咧就中意嘅。係呢種咧就唔中意咁多粉嗰啲人嘅。你中意食多粉定係少粉㗎？我反而中意食嗰隻好似呢啲咁嘅皮咧，脆皮嗰種感覺。咁樣係啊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就將脆皮嗰啲落埋落去啦。係啊，一落埋落去，將嗰啲頭先嗰啲第一塊、第一次嗰啲。總時長大概炸幾多度啊？我諗咧，你要全熟咧，起碼都要3至5分鐘。有啲人咧唔中意，即係唔中意咧有少少骨血噶嘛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如果唔要個骨血咧，就5分鐘到咯。我諗差唔多啦。啊，不過唔係有家庭鑊，5分鐘得唔得啊？都差唔多啫。差唔多啊。係啊，5至8分鐘你穩陣啲咯。有時睇到佢金黃色咁樣咯。係啦，冇錯。下佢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生細啲調一調佢。咁咯，啊！而家啲顏色就好靚咯，靚仔晒咯，差唔多個色都嚟，係咪要翻炸多一次啊？可以，剪佢，即係用嗰啲鉸剪咧剪佢。唔知熟唔熟就剪一剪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你可以咁樣咯 ，OK 啦嗱，即係你講 OK 啦。熟咗啦，好熟晒咯，熟晒啦，係啦，搞掂啦。如果太過乾個頭咧，我驚嗰啲咩嘅，有時你食落去冇咩質感咯。咁你依家撈起佢先，即係撈起佢啦。好，我哋試過咧用鉸剪啊嘛嚇。咁你咧可以燒慢啲。我都係中意冇乜炸到嗰啲肉。嚇？薄皮靚仔啲。薄皮咧，你睇落去就好似即係點講咧？好似係咪靚仔啲啊？光滑啲咯，個塊面。係咯。係啦。呢啲咧就脆皮啲，佢有啲品質啊嘛。嗯哼。嗱，油溫升高咗之後咧嚇，嗱我哋開始咯喎。好。啊。即係逼啲油出嚟。10秒。你幾十秒啦，唔好話10秒啦，幾十秒啦。當你半分鐘咯，嚇，即係咁樣咧，佢唔會含油咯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得啦。哇！依下靚咧。呢啲都屬於生炸啫，係嘛？依家仲未生炸，你睇住我由生至熟啊！點解啲人成日話生炸？唔係全部都生炸嘅咩？嚇？定係意思有啲餐廳係炸咗、熟咗再炸咁樣？嗱，我一來咧有啲係咁樣，有啲咧就係咧蒸熟咗啊。係。為求快咧。明白。蒸熟咗。明白。大人細路都啱食。哦，呢個真係3歲至80都啱嘅喎。簡單嘅炸雞翼俾大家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3歲至80嘅都中意食嘅炸雞翼。